咁跟住落嚟，我會講一下我哋lab 入邊嘅一個重點 project，就係數學障礙嘅 project。咁相信大家都了解乜嘢係讀寫障礙啦，但係相信大家未必有機會聽過咩嘢係數學障礙。咁有數學障礙嘅小朋友咧，冇人知道佢哋嘅存在啦，亦都冇人知道應該點樣幫佢。所以呢個 project 最重要嘅目的咧，就係希望我哋可以建立一個評估嘅系統，有助老師同家長有效咁識別呢一啲小朋友出嚟。咁我哋知道佢嘅學習困難喺邊度，我哋先至知道點樣幫佢哋嘅。除此之外咧，我哋仲會建立一個電子嘅學習平台，希望通過遊戲形式咧，俾小朋友喺遊戲中學習，去提升佢哋嘅數學能力嘅。好，Hello， 大家好，我係 Eason， 我係呢個 lab 嘅 PhD in EP 嘅學生。咁我咧個 thesis topic 咧就係關於一啲推理能力啦，同埋數學同科學學習嘅關係嘅。咁因為我都係 PhD 同 EP 嘅身份啦，咁希望都帶到俾大家咧喺呢兩方面都有 exposure 啦，喺 research 嘅唔同嘅 process 入面都俾大家可以有啲經驗。Hello， 大家好，咁我係 Elaine，咁我係屬於呢個Cognitive Development Lab 嘅一個 PsyD 嘅學生啦。咁我自己本身都係一個現職嘅 EP 嚟嘅。咁而家我做緊嘅研究咧，係關於 mathematics 同埋 spatial abilities。咁我中間我會有一啲嘅correlation studies 啦，咁都有一啲 intervention studies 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都歡迎同我了解多啲。好啦，之後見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Christine， 我而家讀緊係 PhD in EP 嘅2年級，即係我同時係一個 PhD 學生，亦都係一個實習教育心理學家。咁我嘅研究興趣咧就係香港中學生嘅科學學習同埋科學成就啦。咁而家我嘅 PhD project 咧就係 on quantitative correlates of science achievement 嘅。咁我哋會問一啲冇人問過嘅問題啦，亦都會睇一下香港嘅中學生係點樣學科學。咁我自己覺得係幾好玩嘅新嘗試嚟嘅。如果你有興趣嘅話，歡迎你加入同我一齊做呢個 project。Thank you。聽完大家嘅分享之後，唔知你哋有冇心喐喐想加入我哋 Cognitive Development Lab 咧？如果有興趣嘅話，歡迎click 以下嘅網址去聯絡我哋任何院校都歡迎嘅。